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呢個泮溪酒家嘅西餐部食西餐牛扒。Let's go！Let's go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泮溪酒家嘅門口，咁佢咧就有個西餐部，咁我哋就食西餐。係啦 Let's go！ 西餐就喺咁就要行呢邊嘅喎，喺佢荔枝灣個涌邊嗰度。我哋食過咧，上次。係啊，上次食過啦，我哋1月1號嗰陣時食過啦，而家又帶大家去食啦。而且抽咗一個獎，嗱，就喺呢條佢隔離呢一條路仔呢度咧，轉過去咧就係新荔枝灣涌啦。啊，跟住一轉彎就有美景睇㗎啦。係啦，噔噔噔噔。咁佢呢度有個西餐部嘅，好多人都唔知嘅，但係我哋就好中意嚟呢度食嘅。係啊，因為真材性價比高咯，係啊，出品靚咁咯。喂，做乜嘢？個新荔枝灣做咩？清晒啲水喺度挖緊泥喎！嗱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咯。嗱，睇下個底啊，個底係啲花崗岩嚟㗎。唔係啊，水泥嚟㗎。係差唔多啦。水泥嚟㗎，嗱。即係去晒水啊！佢係呢個起出嚟嘅涌啊。係啊，其實呢條涌係假嘅。好行啦。嗰啲水假㗎。唔係，水係真，啲水係真嘅，係啦。係鋪出嚟嘅。因為以前咧呢條涌咧係好邋遢嘅，啲水係臭嘅。封咗蓋嘅。係啦，跟住咧揭起咗。跟住咧嗱，尾後咧佢就抽起晒啲水，就將嗰個底咧重新。大家好難得睇到啊！睇到個底。重新鋪過，跟住重新放個水就變咗係好乾淨啦，就冇嗰陣臭味啦。咁嗱，而家就可能有嗰啲行花船啊，成就喺呢條行噶啦。平時嗰啲花艇，依家就唔知咩原因就喺度清潔維護啫嘛。佢唔係佢嗰啲水啊有雜質㗎，佢沉澱得耐佢就有淤泥，咁佢就要清下嘅，呢個好正常。我哋落去望下啦。今次坐下邊。係啊。其實鋪仔就唔大啦，就係咁樣樣嘅啫。好啦，落咗單啦。我哋落咗一個火腿芝士三文治，跟住2個私餐都係牛扒餐，咁就有沙律啦、牛扒啦同埋嘢飲，一共就係154。你而家去邊啊？今次有好多，有拿鐵、楊枝甘露。呢度有個芝士蛋糕，唔知抽唔抽得中呢個芝士蛋糕？呢度呢個。係啊。搭個鼻。go。係啊，即係一個綠色㗎。睇下係咩紙？睇下係咩紙？檸檬茶。睇下擰過嚟睇。好唔該，好嘅唔該。好，嘢飲就上咗啦，一個檸檬茶熱嘅，同埋一個咖啡。好唔該。好嘅。藜麥堅果沙律。出餐好快㗎。係啊，而且佢呢個沙律咧，嗰個沙律醋勁好食啊！佢唔係落沙律醬喎，佢係落沙律醋，所以係相當之健康。好唔該。OK，BB 個三文治到咗啦。哇，烤到。講我食啦，睇下個樣啦，俾觀眾睇下個三文治嘅樣先啦。哇，好鬆啊！呢邊有三文治同仲有三文治入邊有。食啦，唔該你。
好唔好食？好芝士味，好香芝士味喎。點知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記得佢好食啊！有冇啊讚？俾唔俾讚？我哋下次要嚟到呢度就點呢個。佢話叫大家嚟就要點呢個喎，要翻譯㗎，因為咧啲字幕識別唔到啲 BB 話嘅。拉絲嘅嗰啲芝士，嗯，我未睇到佢拉絲。好啦，等我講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好 fresh、好清新嘅沙律。佢係用咗沙律醋嘅，咁佢嗰啲蔬菜都好新鮮啦，係真嘅。咁佢有啲藜麥一粒粒咁啦，都幾過癮嘅。嗰啲榛子啊，松果啊，哇好香啊！嗰啲松果，有啲鷹嘴豆啊定乜嘢啊咁嘅嘢咧，我唔識講啦。反正就係好食，反正就係好食，係啊。大家好，但我呢個原來入邊係真係有嗰啲奶酪唔知啊，好似芝士依家係芝士，好食。牛扒全熟。好唔該。哇！咖啡都好正啊，齋啡。咁啊，呢個牛扒啦，咁啊好食啦，我嗌咗7成熟啊，因為咧其實呢個咧我哋食過㗎啦，喺元旦嗰陣時啊，咁啊我哋就係食完又會食咯。點解？就因為好食咯，因為我都今日都堆砌唔到咩詞語去形容啦。咁啊，點解咁中意嚟食咧？就係性價比高咯。咁你一個 set 餐先係60幾蚊。咁啊，我咁寫包單咧，呢度係一啲扒房嘅級數嚟㗎啦，起碼係4星級扒房嘅級數啦。係啊，我唔識形容啊。咁啊，誠意推介俾大家啦。就係你哋知唔知點解我哋會嚟嘅？因為我哋中意食就會嚟。呢個就實際啦。只要係中意食嘅鋪，我哋就會有啲時候就會嚟。係啦，佢意思話我哋中意食嘅鋪頭咧，就會食完又食，食完又食㗎啦。哇！佢呢個牛咧好有肉汁味啊，咁咧而且係唔韌唔柴㗎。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啊，因為你哋食唔到啦。即係嗱，你半溪酒家大家飲茶食飯又多啦，西餐你哋未試過㗎嘛？咁其實咧就好多街坊都唔知道㗎，咁啊係得我哋捐窿捐罅先知道嘅，係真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白天鵝就食唔起啦，但係呢個覺得我哋係超級抵、超級好食㗎，真㗎，真心。好啦。呢個意粉真係值得炸，之後炒個牛扒絲，牛扒小朋友可以咬得開嘅，咁有冇肉汁啊？個牛扒？有啲啲。試下呢個胡蘿蔔，好食。試下個檸檬茶絲。你做埋我份工都得啊！爸邊都唔識介紹啦，你又唔好介甜又好紹啊！飲。我掛住食啦，我唔識介紹啊！你好搞笑啊，爸邊。嗱好啦，咁啊食完啦，咁啊其實今日嘅能量咧係比較低嘅，
即係點解唔知啊？可能日頭咧比較攰啊，咁啊攰咧先至會諗起食牛扒噶嘛。咁啊，可能今日咧就形容得唔係咁好嘅。咁但係咧今日嘅推介咧係冇介紹錯嘅。咁啊，佢嗰碟牛扒啊，嗰啲無論你係配菜啊、意粉啊，甚至佢嘅薯仔啊，係冇浪費嘅，冚唪唥都可以食，超好食㗎。咁啊，嗰啲紅蘿蔔又好脆啦，佢配呢個特別長身嘅西蘭花又好甜啦。咁啊，佢嗰啲意粉咧係包裹住，即係每一條嘅意粉啊，都係包裹住嗰啲茄汁㗎，超級正。咁啊，牛扒就更加唔使講啦，係佢應該係佢唔係煎嘅，我覺得佢唔係煎嘅，佢係用焗爐去焗出嚟嘅。咁啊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嘅真係㗎，佢呢個西餐部嘅出品咧，我覺得係比佢嘅即係中餐嗰啲飲茶食飯咧係更加出眾㗎。咁而呢度咧係好少街坊知道呢度有得食西餐嘅。咁啊，可能又加之上啦，呢度係西關啦，咁啊啲街坊亦都唔習慣食西餐啦，咁所以就係環境咧都係幾清幽嘅。咁啊，佢呢度個大廚咧出品咧超級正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有時間或者係方便嘅，咁啊過嚟試下啦。泮溪嘅西餐廳就叫做咩？叫做泮里啊！叫做泮里西餐廳啊！咁啊，今日嘅拍攝就真係比較隨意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介紹咧就係冇介紹錯嘅。OK， 好。嗱，其實佢除咗套餐嗰個扒之外咧，其實佢呢度咧，除咗我哋平時食開套餐嗰個扒之外咧，佢係仲有其他扒嘅喎，好似有三文魚扒啦、石燒牛肉眼牛扒啦、羊扒啦、雞扒、梅花豬柳、魚柳，其實係好多選擇嘅。咁當然未食過，係啦，食呢個。係啦，除咗扒之外咧，有啲減肥嘅靚女咧，嗱，仲有輕食沙律啦，跟住有主食，有湯，嗱又有飲品啦，加6蚊雞可以有蛋糕啊，同埋呢啲多士啊、麵包啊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各種各樣嘅套餐啦，任君選擇。好有歡聚套餐啊！大家試下其他係出品點啦，話俾我哋聽啦。我哋每一次都係食牛扒西餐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呢個138蚊嘅雙人餐，咁都有好多其他嘅品種係可以選擇嘅。過嚟試下啦。係啦。嗱係啊，我想講啊，呢杯咖啡咧都好正啊，大杯，咁啊飲極都唔完嘅。咁啊，仲有啊，佢嗰個牛扒啊，配嗰條迷迭香啊，超級近㗎，係啊，即係嗰條香草啊，超級近㗎，所以咧成盤嘢咧都冇嘥㗎，全部都係冇欺場㗎，全部都係食得落肚，而且係味道十足㗎，我哋乾杯啦，跟住點啊？好飲，支持我哋出爐，多謝大家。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食完啦，咁我哋就走啦。哇！個天仲未黑透，跟住出邊已經着咗燈啦。夜晚黑嘅荔枝灣涌，大家食完西餐就可以行埋荔枝灣涌啦。係啊，佢午市都有嘅喎，中午都可以過嚟食嘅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嗱，去呢個泮里咖啡西餐廳啊，咁隔離呢度呢，其實係有個口係可以上返去泮溪酒家嘅喎。佢前邊有啲手信賣嘅，唔知有冇開檔嗰啲咩？我哋一齊花生酥啊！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嗱，呢度有一個拱門嘅口，好搞笑嘅嘢。
又係可以上去2樓、3樓、4樓嘅。同大家入嚟睇下。嗱，因為呢度就係咖啡廳。嗰度係廣州就得。跟住呢度有個樓梯啦，跟住有 lift 啦，都係可以上去半溪嘅。